地點嘅問題。呢點咧，我哋有學校啊，有超市，有冇住家咧，同埋呢個咧就subway呢個地鐵啊，好近啦。如果你見呢個遊民所咧，將來咧就即係150個啊，嗰啲遊民喺嗰度咧係男人嚟嘅，但係我哋唔知道佢咧有冇吸毒，有冇精神病。如果佢哋有嘅時候咧，就周圍行嘅時候咧，對我哋社區咧影響咧好大嘅。所以咧，將來咧希望政府咧能夠起咧呢個咧可以負擔嘅住房俾佢哋住，唔係咧建立呢個收容所，呢個係短期嘅。咁樣咧，政府要花好多錢，同時咧，如果有精神病啊，法律咧呢個法官啊，表示呢個 Kansas law 咧，要擠佢咧就治療，同埋咧佢哋咧職業培訓，咁樣先至能夠令佢哋自立，唔係咧短期性啊擠佢咧遊民所啊、酒店啊，咁住咗又放出嚟，咁咧呢個相當唔好嘅。將來咧，我哋可以咧將呢個案件咧喺法庭嗰度，希望有啲律師咧免費幫我哋咧就去打呢個官司，就反對呢個遊民所。我哋將來咧共同努力反對呢個遊民所。OK。